姐姐你好，我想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阿 U 啊，好幾多歲啊？ 40歲，40歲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，結咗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有3個 Miss，有3個小朋友。哦，咁佢而家係幾多歲啊？3個小朋友。一個7歲男仔，兩個5歲女仔，跟住咧3個2歲男仔， 3個係咪啊？係3個， 2歲、5歲、7歲，定係3歲啦？最細嗰個幾多歲啊2歲， ？2歲、5歲、7歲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啊。如果你嚟香港，邊個照顧你小朋友啊？我有媽媽，媽媽。好，姐姐你個老公而家喺印尼做緊嘢啊？係啊，好，你之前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啊？有4年啊，Miss， 4年喺邊度做啊？喺上水，上水照顧乜嘢啊？照顧婆婆，婆婆幾多歲啊75歲啊， ？75歲婆婆，佢識唔識行路㗎？唔識㗎，因為佢着輪椅啊，哦，坐輪佢着輪椅椅。好啊，咁你咪要抱婆婆去輪椅啊？咩啊？婆婆唔識行，你係咪要幫婆婆上輪椅啊？係啊，咁沖涼呢？我幫佢啊嘛，你幫手。我幫佢，哦，係啊，好，咁你要同婆婆做啲咩啊？平時你幫婆婆做啲乜嘢啊？平時都同婆婆7點鐘起身，跟住係。咧幫佢洗面刷牙，跟住咧佢9點，跟住我啊洗面刷牙，跟住我哋食早餐食麵包，食咗啦，我哋可以計時買餸一齊，跟住嗯。係計時買餸9點，跟住我返屋嘅，係婆婆睇電視，跟住我繼續做嘢咯，清潔屋嘅，係。好，咁你係同婆婆一齊去買餸啊？你推輪椅同婆婆一齊買餸，係啊，日日都同佢一齊。同佢一齊，有冇先生太太一齊啊？有小姐啊，但係小姐好忙啊，嘅做嘢啦，係做嘢，但係每日翻嚟食飯係咪啊？有啊，有翻嚟食有飯，好啊。婆婆佢都係講廣東話係咪啊？同你啊，好，係啊，好啊。咁你同婆婆你知唔知要陪婆婆去公園做運動睇醫生啊？要啊，要。咁去有啊，睇醫生，小係啊，姐小姐有冇一齊去睇醫生啊？有啊，有一齊去。一齊去。好啊。婆婆中意食啲乜嘢啊？平時都婆婆食粥噶，我好中意食粥噶。好中意食粥。咁你識整啲乜嘢啊？咩啊？你識整啲乜嘢啊，姐姐？識煮咩餸啊？我啊，係好多啊咩？好多。好多，係。例如咧？平時佢都食取衫啊，菜心。係好。係你識自己煮餸係咪啊？係啊，好。你驚唔驚狗啊？驚啊驚。 Miss，貓咧？係有啊，我驚啊，都我唔驚。中意 N，唔係識 animal，你識唔識講英文嘅姐姐？You can speak English。識唔識講英文啊？少少 Miss，好啊，好。係。好，唔該晒姐姐，唔該你，廣東話好好啊，唔該，拜拜。拜拜。